欣賞美女嘅，話俾全場嘅朋友聽，我哋要登錄邊一個網址，可以馬上通知屋企人、朋友收睇到林峰同埋你哋自己，就係 www.6福.com/x.k，我俾多次機會你。www.6福.com/x.k。唔好緊張，唔好緊張。OK， 林峰未到，唔使咁緊張。嚟多一次，要完整嘅喎嗱，我有份禮物送俾你，但係如果你答錯咗，我將機會讓俾其他人。OK。www.6福.com/x.k， 答案完全正確，恭喜你！唔該 ，Billy 哥哥，將我今日收埋喺你個袋嘅嗰一張林峰嘅簽名相攞出嚟。哦，原來你收埋咗行李箱度。嗱，聽話嘅觀眾咧，我係有獎勵嘅。原來去咗你度啊！哇！俾大家睇下先。嗱，林峰上晝同我哋喺星苑簽名嘅一張親筆簽名相，送俾你好唔好啊？好，恭喜你！你哋想唔想要啊？想嘅話咧，其實好簡單，因為咧，其實我哋為咗照顧廣大嘅市民，咁個福祉部咧今次除咗可以有幸咁樣邀請到林峰參與我哋今日嘅剪彩之外，喺我哋嘅剪彩儀式結束之後，安排咗林峰嘅簽名會俾大家，準備咗幾百張禮想送俾你哋，所以你當住上每一個朋友都有機會得到嘅，開唔開心啊？睇你哋攞唔到唔緊要，只要咧企喺原位，唔好逼。嗱，如果你哋唔遵守現場秩序，而前面嘅保安或者係警察叔叔話俾我聽，佢哋唔乖啦，我哋就要暫停噶啦。知道未？企喺原位，幫我哋平視自己。好啦，亦都希望你哋俾啲掌聲，我哋現場嘅各位交警同埋警察叔叔，多謝佢哋對我哋六福珠寶嘅支持，為我哋現場維持秩序，多謝你哋。好啦，咁我休息一下，等林峰嚟嘅時候，我再同大家見面。